電影關愛隊今次會同大家講一套電影，係再見 UFO。其實都好耐冇開過台。我諗有好多聽我哋嘅觀眾都會覺得，咦？2025年其實電影關愛隊係好少節目。其實呢幾排係食成差唔多幾個月都冇節目咁滯。其實係因為有啲嘢 LF 覺得係好令我好頹喪嘅。頹喪嗰一樣嘢就係香港電影金像獎有3套港產片被 DQ。分別係今天應該很高興、送院逃鬆、不赦思緒。跟住上另一套嘅嗰套叫地母，但嗰套係馬來西亞電影。但係點都好啦，有4套電影被 DQ， 其實係一件令我我直情用頂唔順嚟形容嘅。我係對呢件事我係好實色同埋好唔開心，同埋係睇到好灰好淡。當然我唔喺呢4套電影入邊，其中任何嘅工作人員或者我同呢4套電影我一啲關係都冇。但係唔好話我係咩香港電影一份子諸如此類，但係身為一個香港人，見到呢件事其實係令到我感覺到係好實色，好唔高興。其實我曾經甚至乎有諗過，算啦，呢個電影關愛隊我可能都唔再開台，又或者係我想宣講一啲好經典嘅藝術電影就算㗎啦，唔再講一啲好 update 或者好 ad hoc 嘅香港電影，因為其實我對香港電影個失望嘅程度已經係去到一個好低嘅階段。當然我今日唔係講呢個 DQ 事件啦。但係點解要睇呢件事？就係因為我竟然喺呢段時間入邊，我睇翻一套香港電影，係令我重拾對香港電影嘅希望，或者重拾我對香港呢個地方嘅感覺。呢一套電影就係再見 UFO。好老實講，自從2019年打後，我覺得再見 UFO 係2019年打後，我覺得最好同埋最佳同埋最應該要去睇嘅電影第2位。咁邊台第1位呢？其實識 LF 嘅人都知第1位係邊一套啦，但我呢度唔多講嚇，呢啲私人嘢我唔多講。但係我喺度想講一句就係再見 UFO， 我除咗佢係無論個題材到個片數都係我一套我最喜歡嘅電影之外，我可以用好多唔同層面去講呢套電影啊，但係我諗我今次唯一一個要講就係我對一套戲嘅感覺。首先係我諗好多時我哋會去講一套電影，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方向去講啦。即係譬如有啲電影我哋會用意識形態去講嘅，即係其實呢10幾20年最興嘅一個批評電影嘅方法。我甚至乎都唔係評論啲批評電影嘅方法，就係一啲好意識形態嘅。我呢套 LGBT+ 嘅電影，我呢套係性事性確電影，或者呢套係乜乜電影咁樣。其實我諗近呢10幾20年係好需要用啲意識形態去講電影嘅。我自己我都會，我亦都好熟呢一樣嘢。但係呢一類型嘅評論手法其實係有佢嘅缺陷喺度。但呢度我唔多講呢一樣嘢。另外一款嘅評論手法其實係一個我哋所謂嘅形式主義啊。甚至乎我再簡單嚟講，就係用一個電影學、一個電影嘅語言嚟到去剖析套電影。其實呢一種嘅做法呢，當然係可以好機械性地去做啦，或者係好技術性或者好學術性去做啦咁樣。其實我係 prefer 呢一種電影嘅評論多啲嘅。因為其實用呢個評論嘅手法去講電影嘅話，無論你係睇非洲電影又好，睇歐洲電影又好，睇北極嘅電影都好，都可以揾到一個方向去講電影。但係你話會唔會缺少咗一啲意識形態可以俾到我哋嘅靈魂呢？咁樣，又或者係嗰個時勢或者一個更加開闊嘅眼光呢，係有個缺陷喺度，有個 limitation 喺度嘅。點解我會提呢兩種嘅評論手法呢？就係因為我諗再見 UFO， 我唔想用呢兩種嘅方法去講，我想用翻一個最根本最 basic 嘅方法去講，就係
再見 UFO 對於人嘅感情，尤其是我哋香港人嘅感情，其實係點樣可以引起我哋嘅共鳴，又或者係唔好話所有人啦，至少我 LF 我本人，我想講睇咗呢套電影，我喊咗3日3夜。我係尤其是佢哋我睇完之後，我而家不停喺度碌個首主題曲就係華富1號。我真係如果大家都覺得我上年睇破地嗰時候不停碌南無腦嗰首歌咁樣，雖然南無腦嗰首歌我未聽過，亦都唔想聽，所以我對南無腦係有啲意見啦嚇咁樣。但係華富1號，我諗一套電影其實帶俾你最基本或者最根本嘅感動，就係嗰個情感係可以牽連到去好多唔同嘅媒介層面。甚至乎好多唔同形式都可以感動到你嘅。咁喺講呢一套電影之前，我哋都要有翻少少嘅 background 去講翻啦。咁因為其實呢個都好緊要嘅，就係呢一套電影就由梁柏堅導演，咁跟住就係錢小偉監製，監製兼編劇，同埋另一位江浩恩，佢都係一個編劇嚟嘅。咁我諗。當然入邊仲有3位都一定要講嘅演員，就係黃又南、徐天佑同埋阿 Sa。咁當然仲有好多演員，尤其是衛詩啊、衛生咧演員一定要講嘅。咁但係我諗最基本嗰一樣嘢就一定要由錢小偉監製佢嘅劇本，江浩恩編劇佢嘅劇本，同埋梁柏堅呢位導演，佢哋其實做咗一件。我覺得係呢10幾年我哋香港電影所缺乏嘅嘢啊，尤其是梁柏堅導演。我諗喺環顧我哋現今呢個香港，我諗梁柏堅導演係一個我哋唔可以再忽視嘅貴寶嚟㗎。因為點解咁樣講呢？我諗我哋要好好地去理解一下梁柏堅導演佢嗰個導演歷程啊，係點樣磨練出嚟？我點樣用磨練呢？因為其實梁柏堅導演係一個好早期嘅導演嚟㗎啦。我哋講緊佢80年代時候已經係跟隨住另一個香港傳奇嘅導演吳宇森導演做佢嘅副導。我哋所有吳宇森導演赫赫有名係港產片中永恆經典嘅電影，梁柏堅導演都係副導演嚟嘅。譬如《英雄本色》啦。喋血街頭啊，喋血雙雄啦，中環四海啊咁樣。咁當然喺咁華麗嘅 CV 背後，佢自己90年代已經係做緊電影導演㗎。佢一個人做電影導演㗎啦。包括有啲乜嘢好作品呢？就係有《浪漫風暴》啊，《野獸之瞳》啊，《絕世好 bra》魂魄唔齊啊。咁好多呢一啲唔同嘅電影，當然我哋喺後面都見到，其實梁柏堅導演同 Amy Chiu 就真係錢小偉監製，其實係合作無間。因為其實 Amy 本身亦都係同吳宇森合作無間啦。咁喺千禧年代，亦都係同梁柏堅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合作伙伴。咁我睇翻啲訪問，其實佢兩個係同學嚟嘅。咁所以一個導一個監，而家再加埋江浩恩嘅劇本，當然 Amy 寫本身嘅劇本亦都係好好睇啦。咁點解我要講呢一個組合呢？就係如果我哋睇翻梁柏堅導演佢本身以前所做嘅電影，我哋會將佢歸納成為一個商業片嘅導演。咁佢唔會係我哋一啲所謂博攞獎，又唔係話博攞獎嘅一個攞獎嘅常客導演，佢唔係。一個被人去研究嘅導演，亦都唔係。但係呢一啲導演性實佢有所30幾年、40年嘅功力。由佢80年代跟吳宇森開始，佢喺電影圈40年，佢係懂得地如何拍一套好流暢嘅電影，懂得地如何拍一套好結實、一個好實在嘅商業電影。千祈唔好睇小商業電影，我成日講話千祈唔好睇小商業電影。商業電影嗰個流暢程度同埋嗰個完成度係可以好高嘅。有陣時我哋睇藝術電影，當然有好多藝術導演佢本身係一個傾向，就要做啲實驗性嘅嘢啦咁樣。咁呢啲另計啦，但係有啲明明係學師唔齊，但係又或者做緊藝術導演，其實佢只不過拍緊一套好攬唔成數藝術嘅實驗電影，而個實驗永一定係失敗嘅。咁但係我哋睇翻梁柏堅導演。
我哋唔能夠否認曬佢之前所有嘅電影都係啲好紮實同埋一啲好流暢嘅電影。而我覺得40年嘅磨練，40年嘅打磨，無論係佢嘅導演生或者佢嘅人生，佢嘅情懷喺再見 UFO 套電影係顯露咗出嚟。我唔能夠去講話譬如浪漫風暴，又或者係説世好吧，佢有啲乜嘢係商業意義可以討論嘅，甚至乎佢係咪一個好有一個好強嘅風格嘅導演呢？當然你話講翻一啲譬如野獸司童啊，又或者係浪漫風暴，佢係有佢一個好強烈嘅風格，佢師承咗吳宇森一啲好暴力浪漫嘅風格。但係你話佢係咪一個好統一？譬如我哋成日講王家衛、許鞍華、杜琪峰、爾冬陞呢啲咁嘅好強烈風格嘅導演，徐克呢好強烈風格導演，其實佢唔係㗎。咁但係今次華富1號所以我講咗 MV 導演，因為我講咗嗰首歌《再見 UFO》，你見到嗰個情懷，無論個情懷係 come from 錢小偉監製，有些梁柏堅導演嘅情懷，我相信係佢哋兩個一齊合作而成嘅情懷嚟。而呢個情懷正正就係梁柏堅導演40年來佢所累積落嚟、所磨練出嚟，無論由佢嘅導演實到佢人心之父，佢對香港嘅一個時代嘅懷念，對香港嘅愛，對人對親情、對人性、對感情嘅沉澱，喺呢度全部顯現晒出嚟。我成日都想講一句，如果舊一批嘅導演有好多人話回塘啊，以前拍得好有風格，或者好有鋭氣，但而家翻上大陸啊咁樣，又真係一啲新導演就係佢係連基本嘅故事都講唔好嘅，拍一套係甩漏嘅，殘缺咁樣嘅。咁我諗喺呢個年代，我哋需要嘅導演其實就係梁柏堅導演呢一類型嘅導演。我哋藝術導演有佢哋嘅條路去行，實驗電影有佢實驗電影嘅去法。但如果我哋真係要去尋覓翻乜嘢叫電影嘅本質，其實就係講好一個故事咯。我哋點樣可以 connect 到最大多數嘅觀眾嘅口味同埋佢嘅情感，就係我哋講好一個故事咯。我都係講一句。藝術電影、實驗電影有佢一定好高嘅位置，呢啲我哋一定要有。但如果我哋真係，但嗰啲電影其實係 for 一啲好少數嘅觀眾嘅啫。因為我永遠都好相信一樣嘢，一啲好藝術成分好高嘅電影，其實喺坊間係好少觀眾嘅啫。嗰啲觀眾群好少嘅啫。但係其他觀眾我哋係咪唔需要理會呢？我覺得唔係㗎。我自己中意嘅電影啊，無論係藝術電影又好、實驗電影又好，或者一啲好商業電影又好，一類商業電影係好中意，就一啲好感動到我嘅商業電影嘅時候係好中意嗰啲電影，甚至乎我傾向嗰一啲電影而多過某啲所謂嘅藝術或者實驗電影嘅。對於我嚟講，我係咁樣嘅。我真係有一啲電影我係感動唔到嘅，譬如超級英雄電影 superhero 嘅電影，我就一定唔得㗎啦咁樣。咁但係一啲好動人嘅商業電影，我商業電影其實係一個好俾人睇輕嘅 terms， 但係我覺得唔係啊。商業電影有佢最好嘅元素，就係佢講好一個感動人嘅故事，而感動人嘅故事係要達到我哋所有觀眾嘅共鳴。而再見 UFO 點解咁好睇晒？我哋有共鳴感喺度，但係我喺呢一度，我先講咗一樣好緊要嘅嘢，就係再見 UFO 其實喺2018年拍完，喺2019年係本來諗住上，但係2019年嗰段時間再見 UFO 佢因為好多原因冇上到，冇上嘅原因我諗大家去睇翻錢小偉監製佢有講過，佢喺個訪問有講過，係佢同埋大陸一啲投資者係有一個意見分歧喺度，甚至乎可能大陸嗰個投資者佢唔想套戲出現，咁乜嘢原因我哋唔好去深究，因為呢啲其實我哋深究冇意思，我哋又唔係片主係咪先咁樣？咁但係我想講一樣嘢，呢一套戲2018年拍完，我覺得呢一套戲點解會喺呢個時代2026年去上映？係個天。如果好圓咁樣去講個天，
係想話俾梁柏堅導演同埋錢小慧監製聽，一套戲如果2019年夾硬上嘅話，其實唔會達到一個我哋咁多人嘅共鳴，我哋咁多香港人嘅共鳴。要喺2026年呢段時間，我哋過咗7年6年嘅時間去上嘅話，我哋再回望翻一套電影，我哋回望翻我哋香港過去呢6年，我哋呢7年，我哋再見啲乜嘢嘢，我哋唔見咗啲乜嘢嘢，我哋要同啲咩 say goodbye， 或者我哋用中文嚟講，我哋再見，我哋會再相見，我哋會再相見 UFO， 我哋會見一個 UFO。 點解我哋會再見到 UFO？ 因為我哋要相信，我哋要相信就係一切都有最好嘅安排。2026年再見 UFO 上映，佢俾我嗰個衝擊，俾我感覺，我諗係好深㗎。如果呢套戲喺2019年、2020、2021年上嘅時候，我諗我哋唔會感覺到我哋對香港幾咁熱愛啊！其實好得意，再見 UFO 呢，靚妹呢喺2019年首映嘅時候呢，我唔知點解佢竟然會2019年去睇咗首映一下咁樣。佢嗰陣時同我講呢套戲幾好睇啊，但係佢我呢幾日我再同佢溝通嘅時候，佢話有啲嘢唔記得㗎啦咁樣。但係正正就係喺2026年我哋睇嘅時候，我諗我哋嗰個觸感係唔同嘅。解我哋呢6年，我哋呢7年，我哋會有啲嘅感覺呢。我哋而家由套戲入邊個故仔，我哋慢慢去講啦。因為其實成套戲嘅故仔，你可以話 Amy 或者江浩欣佢哋係都有好多唔同嘅典型嘅故仔，去將3條線合而為一。可能喺我諗6-7年前呢3條故事線唔會令我哋咁感觸，但係而家我哋感觸得好交關。我哋係感觸啲乜嘢嘢呢？第一條線我哋先講晒黃又南嗰條線。黃又南嗰條線就係講佢由細個已經知自己有血癌㗎啦。佢過得今日都唔知仲冇聽日。但係佢係咪一個好頹喪嘅人？係咪一個躺平嘅人呢？你或者可以講佢躺平，但係佢唔係一個好憂愁嘅人。佢甚至乎係一個好樂觀嘅人。佢對好多事佢都用一個好開心嘅態度去活埋佢唔知有冇明天嘅人生呢樣嘢。係好感動到人嘅。感動嘅原因就係佢去擁抱佢生命，去擁抱佢嘅家人，去擁抱佢身邊佢所愛嘅人。但係佢面對嘅係一次一次嘅生離死別。佢自己佢會過世，但係佢身邊嘅人竟然走得比佢更加快。佢以前嘅女朋友梁雍婷 Rachel 過咗身，一路睇開佢嘅醫生都過咗身，然後最錫佢嘅爺爺盧海鵬飾演嘅爺爺亦都過身。喺佢身邊，生命消逝得無影無蹤、無聲無息，亦都冇預告。其實佢仲冇明天啊！我哋仲可以面對啲乜嘢嘢？尤其是就係有一幕，我諗就係一個好大轉捩點，就係講緊佢去再睇醫生去 check 佢身體嘅時候，我醫生同佢講 OK 啦，你雖然你仲有呢個 cancer， 但係你身體幾好啦，你以後唔使成日嚟啦，1年嚟1次檢查就冇問題。佢以為自己過咗一關，佢以為自己有明天，佢以為自己戰勝所有血癌，但係喺嗰一刻，佢收到消息佢前女朋友過身。當佢奮起做人嘅時候，當佢覺得唔好再覺得自己冇明天，佢跟隨佢阿哥朱柏康，想去做一個成功嘅經紀，想去為佢人生再鋪路時候，佢爺爺盧海鵬就喺呢個時間喺香港回歸之前過身，而佢爺爺盧海鵬就係好想見證香港回歸，但係佢等唔到呢一日啊！佢等唔到呢一日啊！然後黃又南喺守夜嗰一晚攞住
一個細電視入到去個靈堂，陪佢爺爺盧海鵬去睇香港回歸。而香港回歸嗰一晚落晒大雨，佢手所出去士多買咗3包佢爺爺最需要食嘅煙，諗住俾佢爺爺去食，但係佢行到嗰個鐘頭，佢頂唔順，佢跪低咗喺條街嗰度，成個天落好大好大嘅雨，佢喊得好辛苦，喊得好唔開心。佢面對緊佢20幾年，佢一路覺得自己冇明天，但係佢好樂觀面對。當佢可以奮起身去面對佢人生，佢覺得仲有未來時候，佢身邊好多人離佢而去。個天好似話俾佢聽，其實係咪真有明天啊？香港回歸咗，我哋嘅明天係點樣樣啊？當然，其實喺呢一度，係咪一個我哋好正視嘅意識去講一樣嘢？其實唔係啊，而係我哋香港經歷咗好多唔同嘅大事件，好多唔同嘅轉折點，好多唔同我哋命運嘅交叉線。就喺呢一度，我哋發生咗好多唔同嘅交叉路向。呢一樣嘢，正正就係我哋點樣去為我哋未來去諗。喺呢一度，黃有南條線我哋停一停先，因為呢一個就係我哋所謂喜怒哀樂起承轉合一個轉折位嚟嘅。呢個轉折位我哋喺度停一停，我哋要等埋其餘嗰2位主角，因為呢一套戲係3段式，係3個故事線咁去嘅。好啦，當黃有南喺呢個時間佢好迷失嘅時候，我哋不妨去睇翻徐天佑佢嗰一條線。徐天佑佢本身呢一條線係講乜嘢？就係講一個佢被背叛，係被背叛乜嘢嘢呢？其實徐天佑佢細個時候，佢阿爸杜德偉佢係一個行船嘅工人嚟嘅，佢好多時都唔喺屋企，好多時都走咗去。但係徐天佑細個時候，其實佢好掛住佢老豆。每一次佢老豆翻嚟嘅時候，佢好期待，因為佢好愛佢老豆，而佢老豆每一次翻嚟都好錫佢，跟住同佢講出邊嘅世界點樣樣啊，跟住就帶佢上天台去睇星啊，話俾佢聽出邊啲星宿係點樣樣，而講咗一件都幾令我好真係寫得幾好一回事，就係其實喺天上面每粒星都係單獨嘅星體嚟嘅，佢哋係神離開好遠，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個體，但係我哋去細心地去睇，我哋睇遠啲，我哋將每一星連算咁樣，我哋其實係可以見到我哋每一個人嘅面孔。而杜德偉就講話，你睇清楚啲，上面就係子健座，即係徐天佑個角色個名，呢個座就係杜德偉送俾佢個仔嘅禮物嚟㗎。咁杜德偉亦都教佢點樣去攞一個紙袋，跟住篤啲窿，跟住去睇嗰個星座，嗰個星座就係徐天佑，唔係徐天佑星座子健座，呢個係杜德偉送俾佢嘅禮物，係一個好靚嘅父子嘅故事。當然，所有佢媽媽就係由賈曉晨 J 所飾演啦。當然，佢哋本身我哋所睇就以為係一家係好完美嘅一家。雖然杜德偉成日唔喺度，但係每一次翻嚟都係好溫柔，都係好舒服，都係好 warm 嘅。但係好景不常，杜德偉喺一次行船嘅過程嘅時候發生咗意外，都係翻到嚟香港時候，佢係一個昏迷嘅狀態。但係正正就係因為呢件事，就令徐天佑本身一個好美好嘅家庭嘅幻想，對一個家庭嘅概念，對愛情嘅對親情、對愛情，甚至乎對友情，佢喺呢度崩潰咗，喺邊一度發生呢個問題呢？當杜德偉半昏迷翻到嚟香港時候，佢最後一次一個回光返照，徐天佑、賈曉晨以為杜德偉會好翻啦，但係當佢實際回光返照嘅時候，佢唔係叫子健，唔係叫賈曉晨嘅名，佢竟然噏咗2個冇人聽過嘅女孩子嘅名，跟住叫佢哋好好照顧呢2個女孩。然後徐天佑同埋賈曉晨需知道，
杜德偉成日唔喺香港，成日唔響度，其實佢有另一頭家，有另外2個女兒。杜德偉背叛咗佢哋，杜德偉唔係實得佢呢一頭家。喺呢個時候，徐天佑發現佢最心愛嘅爸爸，或者佢最純敬嘅爸爸，竟然背叛咗佢哋一家人。而隔咗冇幾耐，賈曉晨 J.J. 亦都因為生病而離開佢。徐天佑佢最後一次塞埋晒所有嘢，離開華富村，離開佢兒時兩嘅玩伴，佢決心離開。離開係做啲乜嘢嘢？離開就要儲好多錢。佢一日打3份工，去執報紙啊，去 sell 電腦啊，去 sell 吸塵機，就係為咗要儲好多錢離開香港。佢唔想再留喺香港啊！佢唔想留喺呢個地方，佢唔想留喺一個背叛佢嘅地方，唔想留喺一個背叛佢嘅香港。呢個時間就係97年前嘅香港。而喺呢個時候，佢遇見翻一個佢細個另外一位同學，嗰位同學就係韋思雅。佢哋喺一個好特殊嘅情況下去遇翻對方，就係韋思雅夜晚要去翻工，佢就喺徐天佑嗰個報紙檔嗰度買咗一包煙。而大家如果去睇嗰時韋思雅嘅衣着，夜晚你就知道其實佢可能做一啲我哋所謂一啲陪手小姐嘅工，因為佢着得好性感好風騷。喺呢個時候，我哋就發現其實佢哋兩個以前細個時候我互相認識，但係兩個同是天涯淪落人。當徐天佑佢係冇人冇物，佢一心就諗住揾錢，而韋思雅其實亦都講返，原來佢爸爸媽媽亦都因為意外過咗身，佢亦都為咗供佢細女外國讀書，佢好辛苦地去做一個舞小姐嘅工作。甚至乎而家佢成為一個富豪嘅二奶，佢哋兩個同病相憐，同是天涯淪落人。佢哋兩個互相可憐對方，互相愛惜對方。但係呢個唔係叫雙王，雙王有冇神女冇心，唔係呢一樣嘢，而係徐天佑嗰個心魔唔夠膽去行前多一步，因為韋思雅係個二奶嚟㗎，呢一個二奶就係當年呢個身份或者呢一個二奶呢一樣嘢，就係都係拆散咗佢屋企人啊！佢好愛呢個韋思雅，佢好愛呢個女人，但係佢呢個身份佢容納唔到啊！就算韋思雅係幾咁可憐，或者幾咁將佢視為一個知己，甚至乎係向佢示好，想得到佢嘅一個擁抱、一個擁吻。但徐天佑唔夠膽行呢一步，因為喺佢內心，我諗佢嗰個唔係憤怒。我哋如果睇翻徐天佑佢嘅表現翻，一個唔係憤怒，佢嗰個係好驚啊，好驚再被人傷害啊！佢接受唔到韋思雅係一個二奶，接受唔到任何一個會背叛人嘅人。喺呢個時候，徐天佑佢知道佢要做嘅係乜嘢嘢，我要盡快揾更加多嘅錢，我要盡快離開香港。你97年前嘅香港係一個好瘋狂嘅年代，大家就係要去揾錢，要去炒股咯。我努力做嘢，跟住將所有錢抌晒股票嗰度，希望我哋可以盡快離開香港，可以盡快離開背叛我嘅地方，可以盡快離開背叛我嘅人，可以離開一個我想接近但我又唔夠膽接近嘅一個背叛嘅身份。但係其實大家都知道，喺97年我哋回歸咗冇幾耐，我哋迎嚟嘅金融風暴，個股市跌得好厲害。當然喺呢一度，徐天佑亦都係發生咗佢人生最大嘅事件。個事件就係佢唔單止係所輸晒佢嘅股票，借咗多人錢。喺呢個時候，佢一個要去加拿大安胎，
佢懷有咗嗰個富豪嘅 BB 佢安胎，但係其實喺呢個時候有一個好 open 嘅説法㗎，係乜嘢嘢呢？就係呢個 BB 究竟係身體嘅富豪，抑或係誰天佑 BB 呢？套戲有少少暗示，但係亦都冇明示呢樣嘢。但係我哋所見到嘅誰天佑，佢人財兩失，佢努力咗咁多年嘅揾錢，啲錢冇晒啊！佢本來敞開心扉想去愛衛斯雅，但係衛斯雅亦都離佢而去。佢諗住我終於揾到一個我愛嘅人，甚至乎佢嘅身份一個背叛嘅身份唔緊要，我想去接受翻呢個背叛嘅身份。但係當佢真係投入一段愛情嘅時候，衛斯雅又要離佢而去，佢仲可以點樣啊？佢仲可以點樣啊？好啦，呢個就係起承轉合，就係呢個誰天佑，佢亦都係到咗一個人生交叉點。我哋到第三條線就係阿 sa 呢個角色。阿 sa 呢個角色相對嚟講可能冇咁大嘅戲劇性，但係對於我嚟講，對於 Elif 我嚟講，我諗對於一個所有有夢想嘅人嚟講，亦都係感受好深嘅。呢個角色乜嘢嘢呢？你如果普通嘅眼光嚟講，阿 sa 呢個角色係首先係安排得最好，因為點樣學佢安排得最好曬？佢所有都被安排，佢係一個循規蹈矩嘅小女孩，由細到大就係佢讀書，跟住佢就讀完書，佢就去讀會計，讀完會計佢就去會計行度上班咯。大家都知做 accountant 係好辛苦㗎啦，咁樣所以做到好手勢不停計數，跟住甚至乎喺嗰個時候要返埋大陸去 audit 一啲哇好過分嘅數，甚至乎係俾啲黑社會去恐嚇。到去97年 OK， 到股市去冧嘅時候，跟住哇佢嗰啲實際揾佢做 audit 嘅老闆，竟然就喺佢面前跳樓，因為股票跌晒啊嘛，股票冧得好厲害啊嘛，咁樣。咁但係唔緊要，喺呢個時候，阿 sa 佢可能係一個揾到件水泡啦，個水泡係梁祖堯，一個 accountant， 一個典型 accountant 係我哋人生要有一個 planning， 要有一個計劃，就係我哋畢業，跟住入去大行，跟住就結婚，跟住就升 manager。跟住就下線，跟住就生翻個 BB 咁樣，跟住就係買樓，跟住呢個就係佢哋嘅人生啦，就係一個 accountant 嘅人生，一個好循規蹈矩嘅人生。但係阿 sa 佢永遠記得一樣嘢，佢記得一樣係令到佢一世難忘嘅嘢，亦都係成套戲最核心嘅一樣嘢係乜嘢？就係當年1985年佢哋三個誰天佑、黃又南、阿 sa 再加埋佢細佬吳兆軒四個人喺華富村天台上面見到外星人呢件事。當佢哋見到外星人嘅時候，阿 sa 一世都冇忘記呢一件事。點解所有人都見唔到外星人，就係得佢四個見到？佢同所有人講佢見過外星人，冇人相信佢。even 阿 sa 佢走過去，我唔要做 accountant， 我要去天文，我要去太空館做一個文員。其實佢就係想見翻 UFO 啊！佢所相信嘅事，佢見過嘅事，佢深信嘅事，佢想用佢嘅力量去揾翻 UFO 呢一樣嘢，去揾翻佢相信嘅事啊！但係 UFO 嘅管上商堅庭同佢講：你讀會計嘅，走去做會計啦，呢個文員，所以做文員你都唔會知道 UFO 呢一樣嘢喎，甚至乎我都唔知 UFO 係啲乜嘢嘢嚟。我哋天文台嚟做喎，唔係怪談節目嚟，唔係今日睇深啲喎咁樣，今日睇深啲啊！所以正爺喺度啊，同埋盧覓雪阿瑞衰嗰陣時冇妹頭啊嚇，有妹成喺度咁樣。咁但係阿 sa 佢一路就覺得好辛苦啊！冇人相信佢，而喺呢個世上唯一相信佢嘅人，
除咗隋天佑同埋黃又南同埋細佬之外，就係另一位佢嘅表哥白史。白史係一個好浪漫嘅人，係一個首先係一個不事生產，但係又成日唱歌，跟住去睇詩、去念詩嘅人嚟嘅。首先係住喺公屋，阿媽阿爸都有啲錢留翻俾佢咁樣。跟住佢細個就教阿 sa 去玩樂器、去跳舞。而呢個咁浪漫人話俾阿 sa 聽：你叫外星人咩？我相信啊，我相信你有見過。阿 sa 佢人生，佢其實最想就係揾翻相信佢嘅人，或者揾翻佢所相信嘅事，又相信係啲乜嘢嘢？佢相信嘅事唔係要做一個 accountant 啊，但係當佢被逼要同梁祖堯結婚時，梁祖堯跟住同佢老豆老母講就話我要同阿 sa 結婚啊咁樣。你冇求過婚，你冇預警喎，你就同老豆老母講啊咁樣，跟住被逼又逼上梁山啦，結婚啦，咁結咪結咯，冇計啦，咁可以點樣樣先？佢人生都冇乜嘢啊，就係得翻一堆數目，得翻一堆數字，就係做一個 accountant 咯。喺呢個時候，佢係揾翻佢想揾翻嘅嘢，係乜嘢？係要揾翻隋天佑同埋黃又南。而喺呢個時候，正正就係隋天佑同埋黃又南，佢兩個嘅人生交叉點啊！佢結婚嗰一晚，佢有俾帖想請翻黃又南同埋隋天佑翻過嚟去佢婚禮。唔知去佢婚禮做啲乜嘢㗎，冇乜任何動機，但係佢就係想見翻兩位失散咗嘅老朋友。喺呢個時候，佢記翻起以前細個，佢哋曾經寄過一餅錄影帶，佢哋自己拍嘅一個8mm，因為8mm嘅菲林，佢哋喺華富村拍咗一堆影片，就係想送俾外星人。因為點解呢？佢哋細個睇咗一本書叫《形幻首期》。《形幻首期》係一本好神奇嘅書嚟嘅，我諗所有香港 New Age 嘅人咧，亦都係有睇呢本書。岔開少少，《形幻首期》呢本書呢 LF 都有，而呢本書呢係一位我好尊敬嘅一位香港好出名嘅音樂人，佢送俾 LF， 我珍藏到而家。呢個好尊敬嘅音樂人，我有幸地我同佢共事過，佢亦都有一日佢忽然間送咗一本書，不過因為佢知我都係個 New Age 嘅人咁樣，我好感激佢，我非常感激呢位音樂大師。所以佢係邊個？日後再講啦嚇咁樣。咁但係呢本《形幻首期》入邊有一個古仔好得意嘅，佢就係講話當美國我唔記得邊艘太空船阿波羅唔知幾多號咁樣，又或者唔知咩衛星咁樣，佢上太空時候擺咗一餅唱片啊，或者唔知啲乜嘢嘢啦嚇咁樣，就係上太空嘅。入邊講咗一句，亦都係好感人，就係講乜嘢嘢呢？如果用呢個方法，我哋去將呢個 CD 或者個相片送上外太空，唔知幾時會有外星人收到，可能幾千年、幾萬年、幾十萬年、幾百萬年，唔知幾多光年，外星人會收到，可能個地球時已經滅亡咗，人類可能已經唔再存在，甚至係好大機會已經冇咗人類呢一樣嘢。但係嗰餅相片記錄咗我哋人類，記錄咗我哋曾經喺個地球生存過，我哋人曾經存在過一個證據。所以呢一班細路嗰陣時好後生，佢好細個，佢就攞咗一個8mm嘅一個攝錄機，拍咗一啲菲林，拍咗佢哋一啲華富村嘅生活片段，送俾外星人。呢個就係佢哋嘅華富1號。而呢個8mm，佢哋攞咗一個氫氣球送咗上去天。佢哋唔知道送上去邊一度，但係好神奇地就係當阿 sa 佢俾咗啲貼俾阿黃又南嘅時候，黃又南竟然喺佢嘅鋪頭出邊揾翻呢盒帶啊！當然就真係成個劇情冇乜點交代啦。
有甚至乎有啲人就話：咦，會唔會係外星人送翻，所以收到呢餅帶，然後送翻俾黃又南？因為外星人係曾經見過呢4個細路㗎，外星人係相信呢4個細路，呢4個地球細路係見過佢哋，係收咗佢哋嘅禮物，先嚟揾佢哋㗎咁樣。當然呢個係一個好浪漫嘅諗法，但係喺實際如果你有一個好理智啲咁樣去諗一下咁樣，因為發生咩事呢？就係當阿 Sa 想俾貼俾呢2位朋友時候，其實佢揾唔翻呢2位朋友啦，已經唔知呢2位朋友所邊度啦。但係佢細佬吳兆軒幫佢送咗呢2箱貼俾阿黃又南同埋徐天佑，因為好得意嘅就係喺呢餅盒入呢餅帶入邊呢，係寫咗個地址，個地址呢，就係阿黃又南爺爺一路開嘅文具鋪。因為文具鋪呢，由嗰個年代到而家到結婚呢個年代時候，呢個鋪頭都有。咁佢就係靠咗地址，阿吳兆軒就揾翻阿黃又南啦咁樣。咦？咁其實係吳兆軒記得呢個地址啊，抑或係當年佢哋送俾外星人嗰盒帶同埋個地址，其實一路以嚟可能跌翻去華富村就係吳兆軒收埋嘅喎。電影冇明確地去講呢一樣嘢，但係如果我哋透過吳兆軒呢個眼光，如果你理性咁諗，其實吳兆軒就係攞翻啲盒帶人，佢就係想欲寫件好事人，所以佢揾得翻阿黃又南咯。even 阿 Sa 揾唔翻黃又南，但係吳兆軒揾翻黃又南咯。而佢亦都講咗佢點樣揾阿徐天佑呢？就係佢就將呢個名，佢喺網上不停揾呢個名嘅人，喺處 send 晒咗 email， 希望喺茫茫人海喺咁多入邊可以揾翻阿徐天佑。咁所以成件事係好靚啊！嗰種靚嘅感覺係你浪漫啲，你會覺得外星人顯靈啊，外星人揾翻佢哋啊。喺現實啲嚟講就係，其實阿吳兆軒亦都係完成咗呢個故仔，完成咗呢3個兒時玩伴嘅一個最美好嘅結局。最美好結局係乜嘢嘢呢？我頭先就係講緊佢3個人喺人生交叉點，黃又南佢身邊佢所 care 嘅人逐一離佢而去，而佢亦都血癌翻發。另外一個交叉點就係徐天佑，佢一路以嚟佢想揾錢離開呢個背叛佢嘅地方，甚至乎係敞開心扉，甚至乎背叛，實際身為一個背叛者嘅衛斯亞，佢開始接受佢，但係衛斯亞亦都離佢而去。佢人生仲剩翻啲乜嘢嘢？佢一次又一次俾人背叛，無論係家庭，無論係愛人，甚至乎係佢以為佢可以擁有嘅錢，亦都背叛咗佢。佢仲擁有啲乜嘢嘢啊？到阿 Sa， 佢嘅人生一路好平坦咁去。其實佢唔想要嘅人生，佢唔想啊，佢唔想要，佢想要一個相信佢嘅人，佢想揾翻佢相信嘅嘢。I want to believe， 我想相信啊。喺呢個時候，佢哋揾翻個餅錄影帶，喺婚禮嗰度，阿 Sa 見翻徐天佑，見翻黃又南，20年冇見嘅老朋友喺呢個時候再度出現，佢哋就講翻當年佢哋送俾外星人，佢哋想接觸外星人嘅時候，佢哋講過幾句説話。未地緊急召喚，帶我離開地球啊！好，喺呢個時候，我諗呢個時候所有 New Age 嘅人亦都好感動，甚至乎唔係啊！睇呢個故事睇到呢度時候，我諗相信喺現場都喺度喊緊嗰啲嘢就係佢哋人生係到咗一個佢哋解決唔到階段，到咗一個樽頸位，到咗一個所有嘢都離佢而去，佢哋人生所以點樣行啊？原來其實佢哋點樣行係應該望翻轉頭，望翻佢細個時候，要回憶翻佢小時候，其實佢哋啲乜嘢人 ？Where is the beginning？ 佢哋嘅開頭係點樣樣啊？佢哋透過
呢段片外星人接手佢哋去邊度啊？唔係離開地球，唔係去外星，唔去啲咩地方，係去揾翻佢哋細個嘅時候啊！當佢第一次見到外星嘅時候，其實係杜德偉過身嘅時候，嗰陣時嗰3個小朋友同埋阿吳兆軒，所以4個小朋友搜索上天台。嗰陣時徐天佑就係想要求外星人去救翻佢爸爸，救翻杜德偉。喺呢個時候，佢哋4個一齊目擊外星人去出現喺華富村嘅天空上面。而當阿 sa 結婚嘅時候，佢哋翻去嗰一晚啊，翻去嗰一晚啊，嗰一晚佢哋睇翻自己嘅小朋友，睇翻細個嘅自己，佢哋終於知道佢哋要去做啲咩，佢哋去勇敢地面對佢哋人生。係，佢哋而家面對嘅係一個最壞嘅時代。佢哋就係講緊爺爺過咗身，跟住香港經濟又走下坡，跟住到阿 sa 就係要冇人相信佢哋，身邊嘅人過身，要背叛佢哋人都背叛佢哋，唔相信佢嘅人亦都唔相信佢哋，佢哋仲可以有啲乜嘢？就係勇敢地面對翻佢嘅人生，就係去擁抱翻佢哋嘅情懷，佢哋嘅小時候，佢哋嘅初心，佢哋最純潔嘅細個時候，佢哋嘅心。如果大家去睇套戲時候，呢一幕就係講翻佢哋成年嘅3個，揾翻佢哋最細個、最幼時嘅佢哋。呢個位，我喺度，我唔多講。我希望大家入場去睇。如果大家係對呢6年、對呢7年香港嗰個，我哋究竟唔見咗啲乜嘢，我哋再見啲乜嘢嘢，我哋不妨去揾翻我哋曾經擁有過嘅嘢，我哋曾經去珍惜嘅嘢。呢6年、呢7年，我哋唔見咗好多嘢，我哋係唔見咗好多嘢㗎。但係我哋可以揾翻啲乜嘢嘢呢？我喺到呢一刻，我諗點解我睇呢套戲我會喊得咁厲害？就係如果我諗我18年、19年去睇時候，我喊唔到出嚟。我哋唔見咗多嘢㗎，但係我哋沉澱咗落嚟，我哋想要揾到啲乜嘢嘢啊？我哋曾經，我哋想希望我哋想啲乜嘢嘅人，我哋曾經對呢個地方、對香港有啲乜嘢期望？如果我唔係經歷咗呢6、7年，我哋係唔會有呢個感覺，我哋係唔會有呢個沉澱，我哋係唔會有呢個感觸，我哋係唔會為咗呢3位已經成年咗嘅人去見翻佢細個時候佢哋嗰個感覺，佢哋嘅情感。我諗呢一套戲，可能其他人睇唔明，但我哋身為香港人，我哋會明呢一樣嘢，我哋真係會明呢一樣嘢。大家，我希望大家入去睇，如果我哋仲對香港有感受，我哋想對香港有感覺，我哋仲想回憶翻我哋19年之後我哋失去過啲乜嘢嘢，我希望大家去睇翻一套電影，咁我哋就會知道我哋下一條路點樣行，我哋下一段路可以點樣去。我諗到咗呢一刻，我其實有講過啲乜嘢嘢呢？我已經將成個故仔講咗出嚟，但係我諗唔單止係故仔，我所講嘅一個情感，我所講嘅係我哋嘅經歷。成套戲由1985年佢哋見到外星人開始，到90年代經濟起飛，到97回歸，到97金融風暴，到千禧年。一個新嘅世代，到我哋嘅迷失，到我哋要去移民，到我哋失去身邊好多人，到我哋被欺騙，到我哋被背叛，到我哋被規劃，我哋仲冇勇氣去睇翻以前，我哋仲冇勇氣去望翻
我哋細細個去望翻我哋初心，我哋曾經想擁有乜嘢，我哋曾經想追尋啲乜嘢，我哋曾經想追求啲乜嘢嘢，我哋究竟仲可以點樣行落去？呢一樣嘢好緊要。再見 UFO， 我諗我最感動嘅嘢係我哋身為香港人，如果我哋身為香港人，我哋對一套戲嗰個情感，我相信我哋會有響到。我諗到而家我哋再去睇翻一套戲或者聽翻一首主題歌嘅時候，我諗係動人得好交關嘅。套戲我諗我有時間我會去2刷、3刷、4刷。而呢首主題曲華富1號，所有歌詞我哋可以去深深地去回味翻。我諗我成日都講一樣嘢，就係點解我對呢10幾年嘅電影，我或者19年嘅電影，我有一個唔好嘅感覺，就係我哋好無力，我哋好灰暗。我唔係要怪19年後嘅導演或者新導演或者電影人點解佢哋毫無活力，佢哋毫無感覺，因為我哋係好頹，我哋係好唔開心，我哋真係見唔到出路。而呢一套戲正正就係19年前拍嘅電影，而成套得意勢結尾嘅時候，其實講緊就係吳兆軒就係右男終於血癌，佢過身嘅時候就係2003年嘅4月1號，其實就係沙士哥哥死嗰一日。其實我哋咁耐我哋冇好過㗎，我哋香港其實真係冇乜點樣好過。就算乎我哋好多煙花，我哋睇好多好美好靚嘅嗰種靚嘅嘢，唔係好過㗎。我哋可以懷緬好多嘢，但係我哋其實好多災難都陪伴咗我哋而嚟，但係我哋擁有嘅嘢就係我哋情感，一關過完又一關，到而家呢一刻，再見 UFO 俾到我嗰個力量就係，我哋過完一關又一關，我哋一定要去睇翻我哋失去嘢嗰一刻，我哋唔見所嘢嗰一刻，我哋點樣去揾翻我哋原本我哋想要嘅嘢。而華富1號呢首歌，其實佢入邊嘅歌詞講得好好，甚至乎係將成個提示點咗出嚟。喺呢個時候，我讀少少就係呢一首歌華富1號入邊嗰幾句歌詞，我覺得係我每一次聽我真係會喊出嚟啊！如你才是聽到嗎？如你才是成歸家，回到舊地，就能再會大家。往日一起繪最美的畫，栽最美的花，我的童年你不缺席對嗎？如你望天找到嗎？如你望星找到嗎？奇怪是你見過嗎？不明是見新的嗎？華富笑醒聽到嗎？華富笑醒成歸家，回到舊地就能再會大家。往日屋邨一起記得嗎？歡笑與喧嘩，奇怪是你見過嗎？奇怪是你見過嗎？你的所有誰使人念掛？回到舊地就能再會大家。係咯，喺呢一度我想，其實仲有好多嘢可以講嘅，但係我諗喺呢度都一啲好 personal 嘅感覺。我好多謝再見 UFO 呢一套戲，就真係
電影關愛隊有一段時間冇上錄音，因為我對香港電影好失望。但係再見 UFO 呢一套戲，俾翻我一個動力，俾翻個原因，俾翻一個我嘅初心，就係去錄翻呢一集，去數翻電影關愛隊。多謝梁柏堅導演，多謝錢小偉監製，多謝江浩恩編劇，多謝黃又南，多謝徐天佑，多謝阿 sa， 多謝衛詩雅，多謝盧海鵬，多謝梁雍婷，多謝舒柏康，多謝白子，多謝鄧子峰，多謝張堅庭，多謝賈曉晨，多謝杜德偉，仲有好多仲有多謝陳友。其實仲有好多，尤其是戲入邊嗰4位小演員。我想講呢，就係飾演徐天佑嗰小演員呢，我拍過佢㗎。我就真係其實佢拍《再見 UFO》嗰個時間，我都有拍嗰個小演員。呢個係一個好出色小演員嚟嘅。仲有好多好多好多。我諗我最多謝嘅就係《再見 UFO》呢套電影同埋華府1號呢首歌。仲有華府1號嘅作曲人崔展雄，監製大衛，主唱黃淑曼同埋作詞嘅梁柏堅，係另外一個梁柏堅，我相信有梁柏堅嚟，因為我哋香港有填詞嘅梁柏堅同埋導演梁柏堅，呢兩位梁柏堅真係一導一填詞人，好感人，好感人。多謝啊，多謝啊！我喺華府1號同埋再見 UFO，我揾翻久違所嘅力量，久違所嘅希望。我希望真係大家去睇再見 UFO 呢套電影。我亦都希望電影關愛隊，我會有能力嘅話，我會再繼續做落去。或者係我呢半年我對香港電影失去信心所望見嘅灰暗，我希望我再沉澱落去，我會再做得更加多。我再望翻初心，我對電影嘅初心。其實我真係好想講一句，多謝梁柏堅導演，多謝錢小偉監製，多謝江浩恩編劇，係咯。多謝呢套係俾翻個我最初擁有嘅動力。當然呢套戲我希望佢得到更加多嘅鼓勵上升，同埋應該有上看，需要使更加多嘅共鳴。當然呢套戲亦都有佢少少缺點嘅，呢度要講少少缺點。Sorry， 我有雞蛋入邊挑骨頭。我而家睇緊個 MV 啊，其實入邊咧仲有好多客串嘅人物嘅，包括仲有歐錦棠啊，仲有頭先講過盧覓雪啊，同埋正爺啊咁樣，係啦，仲有好多人㗎。我而家講唔晒，可能我2殺3殺4殺就我再講啦下咁樣。當然有一個缺點，我呢度一定要講嘅就係，竟然喺戲入邊1985年我見到幅海報，嗰幅海報就係 The X Final 入邊最經典 model 擁有我幅 I Want to Believe 嘅海報。Sorry，X Final 係1993年嘅，1985年係唔應該擁有呢個海報嘅。所以 X Final 呢個狂迷喺度一定要講，成套戲唯一一個硬地方喺呢一度。係啦，呢一度sorry 啊，呢度有少少雞蛋入邊挑骨頭啊。喂 ，sorry， 真係作為我仲有張國明導演啊，係啊，入邊仲有張國明導演客串嘅。我越諗越多啊。喺呢一度，我好希望梁柏堅導演係真係咁多年啦，佢係值得擁有一個導演獎項。錢小偉監製。多謝你，你亦都應該有你嘅獎項。而喺入邊，我相信就真係
黃又南其實佢演得好好啊，不過今屆嘅佢提名上男配角啦，我唔知道，因為其實喺我心目中杜德偉喺《風林火山》入邊亦都演得好好，其實惡鬥嚟佢兩惡鬥，呢一啲金像獎可能我會同靚妹上另外開啦嚇咁樣，但係有一位我覺得真係其實7年前佢應該已經攞到呢個獎項㗎啦，嗰位就係韋斯亞喺《再見 UFO》入邊。另一個我係好欣賞，亦都係覺得令我另眼相看就係韋斯亞呢位咁好嘅女演員。其實破隊入邊我都對佢仲有少少嘅説法㗎，但係喺《再見 UFO》呢一台入邊，韋斯亞真係演得非常咁好。佢應該係7年前就應該得到呢個肯定㗎啦。喺度。你已經見到，其實我一路我本來想停，但係我講極都唔停啊！我而家睇到上梁祖堯啊，係啊，梁祖堯佢做得好撚嚇人身啊！所以即係我本身我睇呢套戲，我覺得另一個矮水銀眼位就係梁祖堯啊，演到真係好鬼乜，但係其實就係因為佢演到咁差，所以唔係差，演到咁嚇人身，佢就係要咁嚇人身啊，所以先帶到成個戲出嚟咁樣啊！都係嗰句再見 UFO， 我希望大家去睇，甚至乎大家唔去睇，甚至乎大家對呢套有個疑惑嘅話，都聽一聽華富呢一首歌啦，幾好聽噶，係咯。咁我睇下點樣啦。因為靚妹都話想再錄一集細講再見 UFO 同埋呢個香港電影金像獎嘅。咁嗰時候我哋再講啦。好，喺度電影關愛隊講住咁多先，再次同各位講，大家我誠意地推薦大家去睇2019年後覺得最好睇同埋最佳嘅電影。第2位再見 UFO， 至於第1位係乜嘢戲呢？得閒就問下我啦嚇。係咁，多謝晒，拜拜。